你叫做咩名？我名叫Nancy先生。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29歲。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嘅。自己有冇小朋友？有一個女，7歲啊。好，7歲個女。之前你喺邊度做嘢？喺日本2年照顧小朋友。小朋友幾多歲啊？小朋友幾多歲？4歲啊。4歲，好。咁啊，你識唔識煮餸啊？我識煎魚、煎蛋、煮飯、鍋粥、đông bò đông。好。咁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可以煮豬肉。驚唔驚狗？我唔驚狗，donc我唔驚貓。嚟到香港照顧 BB 得唔得？好。照顧公公婆婆得唔得？得。OK， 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。好，動。